Hello，大家好。咁我今日咧就會同大家介紹一啲咧阿拉伯嘅香水嘅。咁呢啲阿拉伯香水咧就係好細支啦。咁但係咧佢就有別於一啲即係譬如話歐洲啊、法國啊嗰啲名牌香水嘅。雖然係咁喎，咁但係佢即係每一支咧都可以咧用好耐嘅。譬如話你滴一兩滴啊，咁譬如一日裏邊咧，佢就可以咧維持到差唔多一日。夜晚咧仲有一啲淡淡嘅香味嘅。咁我哋知道啦，即係阿拉伯咧就係中東嗰邊嘅。咁佢好多人咧都好中意用香水嘅。咁嗱，我今日咧介紹咗呢三種味道咧，都係比較即係受歡迎嘅。咁例如呢隻奶香味啦，咁就阿拉伯獨有嘅。佢哋咧揮發出嚟嗰啲味道咧，就好似有少少奶同埋咧就香味咁樣嘅，咁都幾濃嘅。咁佢亦都有一啲咧比較清啲嘅，例如係茉莉花啦，咁仲有一啲桂花嘅香味。咁我覺得最好嘅話咧，就係你可以佢就係滾珠型嘅，你可以搽少少先，搽落個手嘅手腕嘅下邊啦，或者係耳。即係耳仔嘅後邊啦，或者係一啲頸嘅後邊啊，或者背脊啊，咁散發啲香味咧，自己感覺咧都會精神啲嘅。咁我今日介紹到呢度啦，咁下次咧再有其他嘅味道，例如話係阿拉伯嘅其他嘅香水味道咧，我哋再同大家分享下。拜拜。